大家好啊，我係 W Hobbies 嗱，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啱啱完成咗一個委託嘅訂單，新安州 MS06S 啦。咁而家先睇一睇個外盒先啦。咁其實我今次點解會買呢盒新安州嘅 OVA 版而唔買卡版呢？因為呢盒係出得比較新嘅，基本上佢同卡版嘅設計係一模一樣。咁但係佢嘅武器各樣嘢呢，佢係會比卡版多同豐富，同埋佢會多一支大炮嘅。咁後邊呢，就係呢一度啦，就會再去做俾大家睇嘅。咁而家講少少呢部機嘅歷史先啦。MS06S 新安州係喺 UC0094裏邊帶就由 AE 公司奪走嘅一部試作型機體，機體嘅高度咧22.6米，重量咧25.2噸。由於佢嘅骨架咧係有用到精神感應框架，咁之後嘅獨角獸咧亦都係用佢嘅數據而研發出嚟嘅。而後來咧呢部機咧就交咗俾帶就裏邊嘅領袖弗爾托朗特使用，咁佢具備咗強大嘅戰鬥力同埋深紅色嘅外形咧，就不禁令人聯想起紅色彗星啦。咁睇翻模型方面啦，咁個盾咧我就係用咗黑色嘅燒鋼同埋紅色嘅金屬色去做翻個襯托出嚟嘅。咁而呢一度咧就係熒光嘅劍啦。咁咧熒光劍咧，咁點樣做出嚟嘅咧？就係用咗熒光黃同埋熒光橙去做翻個漸變啦。咁就做到呢個效果噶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個戰斧啦。戰斧我基本上個劍身咧都用咗金屬嘅鐵色啦，咁同埋手油翻個紅色嘅動力管。咁兩把戰斧咧係可以合體成為一把戰斧嘅。咁而呢個戰斧加咗個特效件之後咧，就營造咗好似戰斧光速戰斧嘅效果出嚟啦。係啦，咁俾大家望一望個效果先。而呢兩把戰斧咧，仲可以合埋成為一把，咁加上咗佢個特效件咧，就形成咗呢一個效果啦。咁我覺得幾中意，幾有霸氣嘅。如果個模型攞住之後，咁由於片長關係咧，我會分成上下半 part 嘅。咁而呢一 part 咧就會先講咗個模型嘅技巧啊、半裝甲嘅展示先。咁而下半 part 咧就會完成整體嘅燙金水碟。咁而家睇翻呢度咧就係光速步槍啦。咁光速步槍咧我都做咗少少分析同埋陰影噴塗。咁而個槍頭咧都做咗一啲嘅燃燒燒鐵嘅效果。咁而家講翻啲打磨工具先啦。咁由呢段片開始咧，我就想分享多少少我嘅打磨工具啦。咁頭先睇到啦，咁我就會有先用咗呢一把鑽去做一啲嘅事前嘅打磨，因為如果你全程用手打磨咧係好攰。咁用鑽咧，你哋大家要留意啲咩咧？就係個轉速就用最低速就得㗎啦。因為如果太高速咧，有機會轉爛份件嘅。咁而咧就講翻邊啲位要用翻邊種方法打磨啦。如果係原位咧，我就建議會用翻海綿砂紙嘅，即係類似呢一啲軟身嘅海綿棒去做翻一個曲面嘅打磨。係啦，咁當你打磨嘅時候咧，你最緊要就唔好用死力。陰力平均咁樣磨到大概你 feel 到佢個水口冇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再用翻一啲再高號數啲嘅砂紙去打磨。由於我之後都會噴底膚同上油，同埋我嘅經驗咧，所以變咗我基本上我打磨我唔需要去到1000啊1200，因為之後我都會上油去做一個底灰嘅。咁最緊要咧磨完之後咧就噴一噴佢啦。呢啲平面位咧就要用呢一種嘅硬身嘅打磨棒啦。咁你話有冇介紹？其實我就覺得巴巴棒呢個牌子幾好用嘅。咁嗱，同埋呢啲槍柄位咧會有啲分母線，咁一定咧就要用打磨走佢嘅。咁呢啲分母線其實都幾硬，如果你全程用呢啲打磨棒咧，其實係好嘥力嘅。咁所以變咗我會先用個電動打磨器先打磨咗佢，之後咧再補翻用人手打磨，因為電動打磨器佢係快，
但係咧始終佢打磨出嚟嘅效果冇人手打磨咁靚。咁所以電動打磨器打磨完之後咧，最後都係要用翻個人手去執翻，只不過係就係你可以慳咗事前嘅力度先咯。因為如果你想做一部精緻嘅模型咧，打磨呢個步驟一定係唔可以馬虎嘅。例如啲分母線啊、圓嘅位各樣嘢咧，一定要打磨得佢靚靚仔仔，咁你之後嘅上色先至唔會白費。嗱，記得呢啲圓嘅位一定咧就係用一啲軟身啊、海綿嘅打磨棒或者係海綿砂紙，係啦。咁你講翻呢啲海綿砂紙，其實你哋可以用少少水落去幫助去打磨嘅。咁打磨完之後咧，你會睇到佢個紋理係順滑咗好多嘅，係啦。其實好多嘅火箭炮啊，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一個原身嘅打磨。最緊要將佢啲水口啊，或者一啲分母線打磨翻乾淨佢，咁變咗最後噴塗出嚟嘅效果就會靚仔好多㗎啦。咁去到呢度咧，基本上嘅今次介紹嘅打磨技巧就係咁多先㗎啦。嗱，呢啲咁嘅高低嘅分母線咧，一定要車翻平佢。咁如果你全程用手車，即係車到手軟都未車完。咁所以逢喺呢啲地方咧，我會用打磨器幫助，之後再用手去處理翻。係啦，就係咁樣。跟住咧就嚟到火箭炮組裝部分啦。咁火箭炮組裝起咗之後咧，就係呢個樣噶啦。咁頭先講到啦，點解我會買 OVA 咧？就係好大程度上咧，都係為咗呢支火箭炮。咁嚟緊呢一 part 咧，就係分享我拆金邊嘅方法啦。咁呢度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我仲未諗到方法點樣可以噴嘅時候 set 到個攝影。咁所以前半段我點樣噴咧，就先口述下先啦。咁首先咧就係個底咧就要噴一陣柔性嘅星光金先。咁之後咧喺個面漆嗰度咧再噴呢一個嘅珐琅油嘅黑色。咁由於柔性同珐琅油佢兩種唔同嘅性質咧，咁所以變咗咧，我哋用白電油去抹嘅時候咧，就可以慢慢抹甩面頭嗰陣珐琅油，而唔會抹甩底層嗰陣嘅柔性嘅金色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唔同性質嘅柔性出嚟嘅一啲嘅技巧啦。咁所以拆金邊嘅原理就係咁啦。嗱，咁其實當你噴完之後咧，譬如講多少少啦，咁如果你噴完底色嗰個金色，你一定要等佢乾透先至可以再噴個珐琅油。同埋你如果驚真係會太過驚抹甩咧，咁其實你可以噴完金色之後咧，喺面頭再噴多陣乾油，乾完之後先至再噴珐琅油都可以嘅。咁你用白電油去拆嘅時候有咩心得咧？其實就係首先你點白電油就唔好點得過多啦，同埋你真係要好細心去慢慢抹。咁你用一啲比較幼身嘅棉花棒啦，如果係啲好窄嘅位。咁同埋就你要棉花棒，你有時要就一就個角度。譬如好似喺啲邊位咧，你就唔好死捽個棉花棒，就用棉花棒個邊去刮咯。咁呢啲你自己慢慢做得多，落手落腳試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慢慢會掌握到個技巧噶啦。都係嗰句熟能生巧。好啦，嚟到組裝個身體啦。而家睇到呢度咧，就係個駕駛艙同駕駛員。咁駕駛員我都有用到手遊上色㗎。咁雖然你就算裝咗之後未必睇到，咁但係砌嘅過程咁你都知道大概係點啦。咁而呢個咧就係拆咗金邊之後嘅效果啦，係咪幾靚仔咧？嗱，呢一個咧就係上半身嘅零件組裝啦。咁你見到我有啲骨架部分咧，我都專登用咗金色去點綴，咁就變咗出嚟嗰個立體感會再強好多。咁拆完晒金邊之後咧，就係將個外格慢慢裝上去啦。而呢個動力盤咧，我亦都幫個委託者咧就塗咗一啲嘅補件，咁令到佢出嚟咧嗰個立體感啊、層次感更加強嘅。咁佢話304應該唔生鏽啦。
搞下笑啫。咁呢一個咧就係下半部嘅裝甲啦。嗱，咁其實講到佢其實呢部模型有一個弊病嘅，咁就會斷腰，咁所以變咗我都幫佢換埋金屬腰。咁而家換定好個之後，你斷腰整咧就更加麻煩，咁啊直接換咗個金屬腰，變咗就加強咗佢個強度，咁就唔怕之後會斷腰呢個問題啦。咁新安州係有呢個問題，咁所以變咗想砌嘅師兄都留意下啦。咁個動力管裝咗上去腰間之後咧，就係咁嘅情況啦。咁同埋佢個動力管個件咧，我點解唔揀金色咧？因為我覺得你全部有金咧，就變咗個層次感會爭啲，所以變咗我有銀有金咁樣會好啲啦。咁頭部嘅組裝啦，咁其實佢個頭唔知大家有冇覺得佢有啲似幪面超人嘅？係啦，唔知點解。咁組裝起咗之後咧，佢個頭部就係咁樣啦。我覺得新安州個頭都幾靚。咁呢個咧就係佢個腰嗰兩邊嗰個甲嘅組裝啦。呢一個咧就係尾部嘅組裝啦。上半身組裝完成咗就係咁噶啦，咁都幾滿意佢今次呢一個噴塗嘅效果，係啦，咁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呢？好啦，嚟緊下一 part 咧就係佢嘅背包啦。咁背包咧，我會先掃組起咗先啦。咁掃組咗起之後就係咁噶啦。咁佢背包有個連動嘅，可以拉出嚟咧，咁就可以露得更加多裏邊嘅結構啦。咁噴起咗之後咧，就係呢一個狀況噶啦。咁背包其實我都幾喜出望外嘅，因為佢成個造型都幾靚仔，係啦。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新安州嘅背包啦？好啦，背包裝晒之後咧，你見到裏邊嘅噴射器咧，我全部都係噴晒啲金屬粉嘅，係啦，咁都唔錯嘅。咁整體裝埋個背包上去咧，整體大概嘅效果就係咁啦。咁出嚟就係咁啦。骨架嗰度咧，主要我就係用咗金屬嘅銀色啦，同埋一啲嘅金色去做一番個層次感嘅點綴。咁接住落嚟咧就係手部同腳部啦。咁手部腳部嘅金屬骨架之後咧，佢就由於我係加咗部分嘅金色，所以出嚟個層次感都效果都唔錯嘅。咁手部嘅細節，佢呢個咧就係膊頭嗰個細節啦，而呢一個咧就係腳嘅骨架細節。咁腳部砌起咗之後咧，就係大概係咁樣噶啦。咁大家可以先慢慢欣賞下佢腳部啦。咁腳部佢呢一個推進器咧，就有一啲可動可以擰唔同嘅方向嘅。咁而組起晒成個半骨架嘅形態咧，就係咁樣噶啦。嗱，大家睇到呢度，中意我嘅影片咧，記得訂閱、讚好、分享。咁啊，我會不定期咧都會做多啲模型片去分享俾大家聽嘅。咁我係W's Hobby， 咁中意嘅記得多啲讚好、訂閱、分享俾你中意高達模型嘅朋友。係咁先，多謝晒，拜拜。係啦，提大家嚟緊咧，仲會有關於新安州嘅下半 part 整體完成嘅效果嘅，咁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如果未訂閱嘅，訂閱咗之後咧，咁佢會自動提醒你有新片上。係啦，咁記得留意，咁我一做好咧，我就會上片俾大家去欣賞。多謝晒，拜拜。